各位弟兄姊妹，大家晚上好。食咗飯啦喎，咁希望大家能夠係有足夠嘅體力啦、精神啦，嚟到喺今晚咧嚟到去聽呢一個嘅課程。咁我哋好開心啦！今日我哋啲課程係神學與神學方法10堂課。咁喺好榮幸咧，能夠有機會咧代表香港浸信教會咧，就邀請到香港浸信會神學院啦嚟到辦呢一個課程係香港浸信會神學院嘅基督教思想嘅，或者係神學與文化嘅教授鄧兆光博士咧嚟到去撥冗啦，嚟到喺本堂嚟到教導啦，能夠去幫我哋咧去建立好我哋嘅神學嘅根基。咁我今晚都好開心㗎除咗喺在座嘅，我哋都喺網上都有唔少嘅海內海外嘅一個弟兄姊妹嚟一齊去參與。所以我哋雖然冇機會同大家去見面切磋啦，但係都係呢一個學習嘅機會咧。永遠我哋都經常講，即係有機會 unlearning 同埋有機會又再 relearning 咧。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咁今次咧，我哋係10堂課裏邊咧有3堂咧我哋設有呢一個同步嘅實體同埋網上進行。咁我相信大家都知㗎啦但係我係咁意都提一提今晚啦，3月20號啦，同埋4月24號咧，好歡迎咧大家嚟到自己啦，或者係你嘅朋友一齊嚟到喺實體嚟到聆聽呢個課程啦，嚟到一齊學習㗎。咁其他7次咧淨係齋喺網上 Zoom 嘅啫。咁都提一提咧即係可能你嚟到咧，你覺得我好多問題想問老師問教授甚至係要問鄧公咁啊聽過鄧公呢個名即係要 Doctor Tang 好多唔同嘅稱呼噶嘛咁即係想請教下佢，但係咧就呢一個可能未必係能夠完全個滿足到大家嘅期望㗎咁不過我哋都有一啲嘅安排我哋嘅安排嘅提問咧，就喺實體嘅時候咧多聽自己咧會同你按着佢嘅 rhythm 啦，佢嘅節奏啦同你嚟到互動咁幾時佢問你嘅時，你就要積極啦或者係你有把握機會去到提問啦或者你覺得唔好意思問都冇唔緊要㗎你有一個我哋預備咗一個 Google Form 啦，俾你咧，應該你都收到，我哋 send 咗個通知，你可以喺 Google Form 裏邊將你個問題寫低嘅。咁即係我哋係俾1日嘅時間，所以你今晚之後咧去到聽日咧有時間將你個問題寫低啦。咁我哋會盡量下個禮拜咧多聽會即係睇下點樣歸類啦點樣適切嘅嚟到回應你嘅問題。咁所以我哋都喺整個嘅過程裏邊啦如果你有啲其他方面咧，你覺得需要教會喺我哋在座嘅即係工作人員我哋同工我哋要幫到你嘅如果你唔識得填之後事後你都可以問我哋啦即係或者係你喺你需要中意寫紙仔嘅，你可以事後咧你寫紙仔交俾我哋都得即係咁我哋嘅義工同工都可以幫你搜集。咁我哋就唔再花嘥大家嘅時間啦。我諗大家嚟咧，今次咧都唔係聽我講呢啲即係呢啲好濕碎嘅嘢啦你主要咧就聽即係教導啦。我哋今晚我哋做一次嘅即係多謝多聽嚟到，我哋將時間咧恭敬交俾佢。弟兄姊妹，無論咧係網上嘅或者現場嘅大家晚上好咁喺呢度咧係首先感謝咧係香港浸信教會咧嘅邀請，喺呢度同大家講解一個咧喺神學院裏面開設嘅課程。不過咧而家係提供一個咧係平信徒版嘅讓大家一齊去學習咧點樣咧係認識神學係乜嘢。認識咧係做神學或者神學方法究竟係乜嘢嘅事情。咁更加多謝咧係香港浸信教會嘅李金漢會座嘅邀請佢寫電郵俾我問我咧係咪可以咧係將我喺神學院教嘅神學與神學方法咧係搬過嚟咧喺教會裏面咧同弟兄姊妹分享咁。
咁我自己開始嘅時候都好諗咗一陣因為要重新思考乜嘢係適合大家去知道嘅咧咁。雖然咧我寫咗一本書啦即係一個文集咧就係神學與神學方法15講。咁呢啲咧係裡面嘅文章，其實係我教學嘅裡面嘅所做嘅研究嘅成果，就累積咗差唔多20年嘅文章嘅成果。咁但係咧係主要針對嘅對象咧，其實係神學生或者係神學院嘅老師，而唔係咧係一般嘅平信徒。咁所以咧係你睇呢本書嘅時候咧，會係好多嘢唔會明白㗎。呢個好正常㗎。我哋學習嘅過程嘅裏面咧，其實要睇我哋自己嘅背景係喺咩程度裏面。唔同嘅背景咧就睇唔同嘅書。就唔可以一下子咧跳上去睇好高深莫測嘅書，咁令到自己咧係對呢一個科目咧係有一種嘅恐懼啊。咁其實咧呢個不必要嘅即係我哋凡事學習咧都係逐步咁樣去學。咁我自己遇上我唔熟悉嘅課題咧，我都需要咧係即係由零開始，即係冇可能呢一下子跳上去有一個專家式嘅學習咁呢個咧係喺學習或者教育嘅過程裏面都係一樣噶啦。正如我剛才講過啦，呢個課程咧其實咧喺神學院，特別喺浸信會神學院裏面咧係會開課噶啦咁我哋喺用咧係15個禮拜咧以前係每個禮拜咧係2個鐘，而家係每個禮拜3個鐘去上呢個課嘅。咁你可以計下時數係幾多啦即係如果係3個鐘45個鐘嘅咯。如果2個鐘一個禮拜嘅時候係30個鐘。咁不過咧喺我哋而家呢個10堂課嘅裏面咧，每一堂課係個半鐘，然後乘10咧15個鐘。咁所以咧一定會喺嗰個內容上面咧一定要有一定嘅調整啦喺嗰個程度上面咧，亦都係咧會有所調整。咁但係我自己會覺得咧係雖然神學院開呢個課，係咪表示咧喺教會裏面唔開咧？咁我又唔覺得係嘅。其實神學院裏面好多個課咧都可以咧喺教會裏面開，不過程度係要調整嘅。咁呢個咧係同樣係即係喺我今次開課嘅裏面都係要特別考慮呢個情況。咁喺電郵嘅裏面咧，都應該係會俾咗大家咧係課程嗰個綱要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個課程綱要，大家喺你嘅手機又好，你嘅電腦又好，而家唔興紙本嘅，我啲咧係上一代嘅人啦。上一代人咧就會用紙本連睇書我好多書都係紙本。咁當時我都會睇 e-book 電子書，咁但係我睇紙本係會快好多。咁喺呢個嘅課程大綱嘅裏面咧，你會睇見咧就係成10堂課裏面咧分開2部分，基本上就係第一部分咧就係神學係啲乜嘢咁第二部分咧就係咧神學嘅方法係啲咩，即係點樣做神學嘅問題。咁每一部分咧都係5堂嘅咁5堂嘅裏面咧嘗試咧係講解即係有關神學係啲咩，同埋神學嘅方法係啲乜嘢。咁每一堂咧都會有唔同嘅重點喺裏面嘅。咁呢個咧係你會睇到課程大綱裏面就列咗出嚟㗎。咁喺第一部分神學係啲乜嘢咧？其實咧主要咧就會咧係講解即係電郵裏面咧係分派俾大家嘅一啲嘅係大綱咁我會就住嗰啲大綱咧會同大家詳細講解神學係啲乜嘢。咁然後神學方法係啲乜嘢咧？即係點樣做神學咧？咁我就會咧係講解咧神學與神學方法15講裏面嘅幾篇文章咁當然啦，唔係咧即係一個咧細讀，即係 close reading， 唔會進行一種 close reading。喺神學院裏面，我哋會做呢個工作，或者咧喺比較高嘅學位嘅裏面，即係 THM Master of Theology 嘅呢啲高嘅學位嘅裏面，我哋要進行一種咧係即係逐行逐句逐段去解釋個文本咁呢個係非常重要嘅。喺人文科學嘅裏面咧，呢個係基本嘅訓練嚟嘅
咁啊，其實好似讀聖經一樣嘅。聖經都係你要唔能夠只係整段讀，你喺整段嘅裏面每一句每一字你都要了解文化嘅結構啊等等啊嗰啲啊。咁呢個我哋叫做close reading 啊。咁當然 close reading 仲有另外一種嘅形態嘅。我哋頭先講嗰種咧係一種咧知識上面嘅一種學習啊，但係咧係我哋有另外一種嘅close reading 嘅，譬如話靈閱啊。有冇聽過靈閱啊？靈閱係一種咧生命讀經嘅方法。咁呢個生命讀經方法亦都係另外一種嘅細讀啊。但係咧用我哋嘅生命去讀每一句啊，或者係每一個字去聆聽上帝嘅聲音啊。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層次嘅聖經閱讀啦。咁當然呢種嘅聖經閱讀咧，其實咧係預設咩咧？就係咧係知識上面嘅研究聖經。點解我講呢樣嘢咧？我都係順便講啦。我成日講堂上課都會有一種情況，就係講開又講。其實咧係生命讀經咧係要預設咧係知識上面嘅研究或者分析。好簡單，即係你會唔會用馬太福音家譜嚟做靈修？雖然咧裡面每一個人名咧同舊約都有關係嘅，但係家譜你點樣解？馬太嘅家譜喎，唔係路加嘅家譜。馬太嘅家譜，當然舊約都有唔同嘅家譜喺唔同嘅書卷嘅裏邊。但係喺唔同書卷裏面嗰個家譜嘅作用係啲咩？去到新約嘅時候，馬太福音第一章嘅家譜係你點樣去理解佢？你唔識得去理解佢，你唔可以做靈閱，你係浪費時間。咁呢個咧係就係一個例子啦，話俾大家聽咧，即係你做靈修閱讀聖經啊，生命讀經，其實你要明白嗰個聖經嗰段聖經講啲咩，然後你先去進入一個靈閱啊。如果唔係嘅時候咧，你係浪費時間啊。咁呢個係一個即係我講開又講嘅一個例子啦。因為我知道大家都有而家係教會有一個讀經運動係咪啊？咁咧係呢個都係一個好嘅情況，即係熟讀聖經啊。咁但係你要知道咧，就係話有啲經文咧，的確咧，你會讀完之後唔知講咩，因為你冇做過知識上面嘅一個研經啊。咁你只能夠咧喺日後嘅裏面咧係睇翻釋經書啊，或者係上主日學啊，幫你去了解翻究竟嗰段經文係咩意思啊。咁當然我今日咧就好多好嘅釋經書，無論英文啊或者中文。相對於咧係60、70年代、80年代，其實好唔一樣啊！我哋網上其實好多資料啊，咁重點在於咧就係我哋會唔會揾資料去幫我哋自己啊？好啦，我亦都講一講啦，喺嗰個課程大綱裏面，我列出咗呢一啲咧係即係閱讀嘅參考書啊。咁呢度有5本嘅。咁第一本咧就係呢個 Howard Stone 啊，呢個中文本亦都譯咗出嚟嘅，就係基督徒嘅神學思考啊。呢本書好薄嘅啫，其實我介紹呢幾本書都好唔係好厚嘅。咁呢本書係其實係最淺嘅。我呢度列出5本書咧，其實係由淺入深，去到最後第5本咧係最深啊，亦都係我喺神學院裏面咧會要求咧係神學生咧做彙報做 summary 啊，然後討論。咁但係我哋最先要睇嘅咧，或者你喜歡即係神學思考呢個議題嘅時候，你入門嘅就睇呢個基督徒嘅神學思考，或者英文嘅 How to Think Theologically。有啲人咧覺得呢本書嘅中譯唔係好好，唔緊要，你睇英文啊。咁英文已經如果我冇記錯，應該出咗第3版嘅啊。咁表示咧呢本書咧其實喺英語世界裏面相當受歡迎。咁作者咧係循道衛理嘅即係會友嚟。當然佢係 professor 嚟嘅，佢亦都做 counseling 嘅。咁我會推薦啦，大家先睇呢本書。即係如果你真係有興趣了解點樣做神學，同埋做神學嘅元素係啲咩？其實做神學嘅元素基本上係4樣嘢嘅啫。第一咧就係聖經，第二就係傳統，教會嘅傳統。特別咧教義嘅傳統或者神學嘅傳統。第3咧就係理性，
第四咧就係你經驗。當然有啲人會加上第五樣嘢係處境，但係處境同經驗咧有啲時候咧係分唔開。咁就無論如何，頭三樣係好重要：聖經、傳統同埋理性。咁所以咧去到第二本嘅呢個《How to Read Theology》呢本書咧，其實就係環繞住呢四個元素嚟討論咧，係點樣做神學。神學同聖經有咩關係咧？神學同傳統有咩關係咧？神學同理性有咩關係咧？同神學同經驗有咩關係？嗱，呢個經驗唔係一般嘅經驗，呢個經驗咧係信仰嘅經驗，或者我哋嘅宗教嘅經驗。亦呢個宗教呢個經驗亦都唔係純粹個人嘅經驗，而係咧成個信仰群體、成個教會群體一個共同嘅經驗。嗱，呢點係相當重要嘅。點解可以提呢樣嘢？因為今時今日裏面咧，無論華人教會又好，西方嘅教會又好啦，因住好多嘅元素無論文化元素或者係錯誤嘅宗教理由令到我哋走上一個咧係所謂嘅個人主義式嘅信仰嘅踐行。即係好簡單一樣嘢，就係我返教會，我同上帝負責任就得㗎啦。我唔需要理會我身邊嘅弟兄姊妹。身邊嘅弟兄姊妹咧，生命有咩問題唔關我事。其實呢個咧係完全唔合乎我哋嘅信仰。我哋信仰從來都唔係個人主義式嘅信仰，由舊約到新約，從來冇講呢樣嘢。咁你睇睇聖經有冇講個人主義？咁呢度我就唔多講啦。咁你留翻你哋主日學咧去學習啦。咁所以咧係我都重視信仰嘅經驗，但唔係個人嘅信仰經驗，係群體嘅信仰經驗。咁特別喺咧係浸信會嘅立場，更加係重視呢樣嘢。你唔好以為浸信會咧係只係講個人，唔係。當然信徒皆祭司，但係信徒皆祭司係為咗乜嘢？彼此服侍。點解要彼此服侍？因為互有關係，彼此都屬於耶穌基督嘅身體。咁喺保羅嘅教導裏面，呢個非常清楚。不過唔知點解咧，我哋好奇怪俾世俗嘅個人主義影響咗咧，係錯解聖經，或者聖經明明有講嘅咧，我哋咧可以睇唔到。咁呢個好麻煩，呢個係文化上面造成嘅眼核即係我哋盲眼俾文化遮蔽咗我哋接受咗呢個世俗嘅思想，然後咧我哋認為我哋信仰都係咁樣。咁咧呢個就係做神學要針對嗰個問題即係要更新我哋自己嘅一啲錯謬。呢種錯謬就係對信仰錯謬嘅了解。咁第二本書其實咧係會比較盡心一啲啦。咁第三本書咧係從一個歷史嘅角度嚟講嘅，教會歷史 Allen 嘅呢本 Theological Method， 由保羅啦去到咧初期嘅教父啦。有冇人唔知咩叫教父Church Father 呢個咧喺即係第一世紀應該係第二世紀啦，或者第一世紀尾啦，去到咧係第三、第四世紀奧古斯丁等等。其實有啲人咧會一路延續落去啦，延續到咧係 Thomas Aquinas 啦，即係12世紀、13世紀嗰啲咧係好重要嘅喺神學上面、喺信仰上面咧有所建立嘅嗰啲，我哋叫做教父 Church Father。意思就話喺佢哋嘅努力底下咧，將教會嘅信仰咧嘅根基係建立起上嚟。冇咗佢哋咧，我哋今日嘅信仰係唔知走咗去邊。譬如好簡單，尼西亞信經，雖然我哋浸信教會咧唔會背誦嘅，或者唔喺崇拜裏面去背誦但唔表示佢唔重要，因為佢講到三位一體嘅問題，又或者佢講到咧係耶穌基督同父上帝咧係同一本體。如果冇咗呢個咁嘅信經嘅講法嘅時候咧，我哋嘅拯救就出現問題。邊個先可以拯救我哋？根據舊約嘅講法嚟講，只有上帝先可以拯救我哋。如果耶穌唔係上帝嘅時候，佢寫喺十字架上面有咩意思？可以拯救我哋咩？唔可以嘅。而且初期教會使徒佢哋咧係敬拜耶穌。如果耶穌唔係上帝嘅時候，馬上會乜嘢？猶太人就拎石頭掟你噶啦，你唔會有好結果嘅，因為你敬拜偶像。咁喺福音書嘅裏面咧，其實咧你都會睇見呢種嘅衝突嘅，即係耶穌自稱係上帝嘅兒子，所招致嘅嗰種攻擊咧，好厲害嘅。
所以咧係教父嘅貢獻係非常重要，但係教父係點樣做神學？其實佢哋非常重視咧解釋聖經。尼撒信經咧係佢哋咧經過幾百年嘅解釋聖經而後先係得到嘅成果。你唔好以為尼撒信經大家開幾日會啊？咩開幾日會啊？係幾百年教會嘅根基喎，教會信仰嘅根基喎，2-3日可以搞得掂啊！雖然佢哋咧，我哋會認為咧，佢哋一同咧係領受聖靈嘅感動，但係呢個聖靈感動喺時間裏面去產生效果啊，唔係一朝一日霎一聲你有一個意念出嚟，唔係咁樣嘅啊！聖靈係透過佢哋讀聖經、解聖經，彼此嘅溝通，彼此咧係糾正，來來回回唔知幾多次嘅爭辯，最後先係出現一個咧大家都會同意嘅，無論東方教會或者西方教會咧都同意嘅一種嘅睇法啊。咁呢個咧係涉及咧係初期教會啊，由保羅去到咧係呢個咧教父嘅嗰個神學方法。去到中世紀又有另外一啲嘅重要嘅神學家奧古斯丁啦，中世紀早期嘅奧古斯丁啦，到咧係中世紀晚期嘅 Thomas Aquinas 阿奎那，呢兩個咧都係咧係神學大家嚟。好多人咧係錯誤地理解奧古斯丁唔係天主教咩 ？Thomas Aquinas 唔係天主教咩？大家唔好搞錯啊！喺宗教改革之前冇天主教呢樣嘢，只有大公教會，或者只有咧西方教會同埋東方教會。西方教會就指咧講拉丁文嘅教會，即係羅馬為主嘅教會。東方教會係指咩啊？主要就係指呢正教，東正教 Orthodox， 以希臘為主嘅。希臘文為主嘅嗰種教會，當然今日正教咧就唔止喺東方嘅，因為俄羅斯都有正教，Orthodox。今日有兩種嘅所謂正教，一個就係俄羅斯嘅，一個就係希臘嘅正教。咁香港都有咧係東正教嘅，喺港島區，我唔知喺邊個位啊，你哋應該附近㗎。佢哋講英語嘅，用英語崇拜有一日咧得閒冇嘢做咧，走過去崇拜體會下人哋點樣崇拜。對於咧係東正教嚟講咧，崇拜就係做神學。神學喺邊度展現啊？喺崇拜裏面。點樣崇拜就係有點樣嘅神學。浸信會都一樣嘅。我哋點解咁樣崇拜咧？因為我後面有一個嘅神學喺嗰度。喺呢個神博學裏面嘅每一個 moment、每一個環節都展現緊我哋對上帝嘅睇法，或者咧對咧係信仰裏面好多嘅事情嘅一種嘅睇法。只不過咧，我哋咧不甚了了啊，即係我哋都係咁噶嘛。食餐飯，我哋都對眼前嘅食物都係不甚了了啊嘛。有啲時候因為個心都唔喺嗰啲食物嗰度，其實係浪費嗰啲食物唔知你哋今天晚上食咗咩啦？你記唔記得你食咗啲咩嘢？你有冇欣賞你嘅食物咧？有冇專注喺你眼前嘅食物咧？又喺崇拜嘅時候你有冇專注喺上帝嘅面前咧？呢個都係一種操練嚟㗎。如果唔係咧，就係浪費崇拜嘅時間。同樣咧，食飯都一樣嘛。有冇好欣賞眼前嘅食物咁呢啲例子啫，我只係講。我哋只會叫咧係中國教會改革之前嘅教會係一個大公教會。新教都係咧某程度咧係延續住咧係大公教會嘅信仰傳統。不過咧，認為佢哋中間有啲問題出咗嚟，所以要矯正佢哋。其實馬丁路德作為咧改革嘅先鋒，或者唔係叫先鋒嘅，佢都唔係第一個咧提出要改革，但係佢咧係令到咧改革咧係出現咗。佢其實都唔想咧離開羅馬天主教會或者羅馬大公教會當時佢都唔想離開大公教會。不過咧係因為咧係同教廷咧係嗰個關係咧越嚟越緊張佢係被追殺嘅。係好殘忍㗎，你唔好以為係一件好和平嘅事咁但係咧，為咗自己所信嘅，嗰個係佢所信嘅。呢個信咧係自己嘅，即係生死攸關嘅一個信仰嚟嘅。今日又冇乜所謂啦，好多人命仔緊要啲，信唔信冇乜所謂啦，係咪？但係咁嘅時候就表示咧你返咁耐教會咧，原來呢個教會嘅信仰對你嚟講無關痛癢。你隨時可以放棄，但係早期話教會唔係㗎，中世紀都唔係。你一係信一係唔信。
咁當然啦，我哋又會詬病啦，就係中世紀咧係嬰兒受洗嘅問題啦。即係我哋講信而受洗或者信而受浸啊，呢個就係浸信會嘅精神嚟噶嘛，係咪？你都未信或者未表示你嘅信，點解你同個小朋友咧係施洗咧？係施洗啊，唔係施浸啊，浸落去死嘅嗰個 baby 嚟嘅，所以我哋會叫施洗啊。咁呢個係我哋浸信會嘅一個好重要嘅神學思考或者信仰。但係點解會我哋浸信會出現呢個思想？係因為我哋讀經喺聖經裏面，我哋睇到嘅只係呢個咧係信而受洗，或者信而受大個咗嘅成人咧就係信而受浸。咁呢個係聖經喺度扮演好重要嘅角色。喺聖經嘅呢個位置，永遠係高過咧傳統嘅位置，教義傳統嘅位置。咁呢個咧去到宗教改革之後，嗰個咧係神學思想咧，或者神學嗰個思想方式嘅唔一樣。咁呢個咧同咧係宗教改革之前嘅公教嘅嗰個係唔一樣嘅。咁宗教改革馬丁路德嘅加爾文啊，一路落嚟啊，到現代神學同埋當代神學都唔一樣。佢喺度不斷自我更新嘅過程。咁有啲人咧覺得啦，哇！你變嚟變去，即係你好似冇真理在手喎。第一，咩叫真理在手啊？真理喺我哋對手度咩？咩叫真理？熟讀福音書嘅，特別約翰福音嘅，咩係真理啊？只有耶穌基督先係真理啊！佢係 the really will。喺呢度講嘅真理咧，唔係數學真理啊，唔係一加一等於二啊，或者咧命題真理啊。咩叫命題真理啊？我講一句説話，個事實都係咁樣嘅。譬如話今天下雨，但係我 check 一 check 天文台，唔好意思喎，我又行街都冇今天下雨喎。咁你 statement 咪假嘅咯？呢啲係知識上面嘅命題上面嘅真理，但係耶穌基督嘅真理唔係呢種嘅真理，完全唔係呢回事。佢自己就係個 reality， 真實嘅 reality。真理唔喺我手裏面啊，因為耶穌基督唔喺我手裏面。耶穌基督點會喺我手裏面啊？我哋只能夠祈求耶穌基督擁抱我哋啊，真理擁抱我哋啊，唔係我哋擁抱真理。我哋係客啊，我哋唔係主嚟嘅。所以咧，神學又好，或者對聖經嘅解釋又好，其實咧你預咗一樣嘢係不斷更新。因為我哋嘅神學，我哋對聖經嘅解釋，第一唔等於聖經本身，第二唔等於耶穌基督本身。如果你要搞唔清楚嘅時候咧，我哋會高抬我哋自己。我哋僭越啦，喺聖經裏面僭越係罪嚟嘅，因為我哋僭越嘅係咩啊？上帝嘅位置。咁呢個基本上面我哋要把握嘅。如果呢啲把握唔到嘅時候咧，我哋好難咧繼續思考。即係呢度講緊咧唔同嘅嘢嘅嗰個位置。耶穌基督、聖經同埋我哋對聖經嘅解釋係三樣嘢嘅，三樣嘅位置都唔一樣。最重要係耶穌基督，然後見證耶穌基督嘅聖經，然後我哋透過解釋聖經嚟認識耶穌基督。神學係最低嘅，你全福音都係講緊神學喎，你知唔知啊？你唔好以為喺神學咧一定有高深莫測。當然啦，係教會裏面牧者傳道咧應該好識神學啦，咪喺神學院裏面嘅老師更加好識神學。係咪等於平信徒唔識啊？唔係嘅，神學咧只有咩咧？好定唔好？只有幾準確，有幾偏差，只有咧係有幾闊。有幾窄，有幾深入，有幾淺薄。我哋今日咧好多情況咧，嗰個神學非常淺薄㗎。我例子我唔舉啦，因為講呢啲咧我就我會有情緒㗎，唔好意思。呢個係表示咧香港環教會嘅問題啊。而呢種嘅問題咧唔係突然間出現嘅，累積落嚟幾十年。
我自己係80年代信主嘅，我睇住香港教會，基本上我係同佢一齊成長㗎嘛。但係我亦都睇到好多問題喺裏面啊。咁呢啲問題咧係一種咧係累積性嘅，冰凍三尺非一日之寒。咁呢啲唔講啦，將來有機會分享嘅時候，我再同大家分享啦。上我堂嗰啲學生會知道我係經常分享我一啲嘅個人嘅觀察。咁呢個個人觀察係從一個信仰嘅角度或者神學嘅角度切入。咁呢個非常重要嘅。作為一個基督徒咧，如果你冇一個信仰嘅角度、神學嘅角度去睇事物咧，其實你嘅生命咧係會即係好容易被咧係呢個世俗牽引住。呢個世俗俾到好多講法，俾到好多觀點，似是而非嘅咁但係咧，作為基督徒，我哋跟隨耶穌基督嘛。基督嘅心係點嘅咧？腓立比書講到啊，以基督嘅心為心。基督嘅心係點？基督嘅心意係點啊？基督想我哋係點樣做一個門徒？呢個我哋要思考喎。喺80年代，好多人咧中意睇咧係潘霍華嘅《追隨基督》。大家有冇睇過《追隨基督》啊？咁當然咧係慢慢就大家有一個處境嘅情況出現啦，就係80年代唔好去到89先，84發生咩事啊？中英談判咪89發生咩事？大家都知啦，係咪？面對嚟緊嘅97，香港教會就好強調啦，大家要跟隨耶穌基督作主門徒，係咪啊？咁但係97之後，大家都覺得冇嘢喎，天下太平喎，大家咧就完全咧係咧冇嗰種咧係即係好緊迫啊，自己生命咧係咪跟隨主嘅呢種情況？其實散晒嘅，你可以講97之後，成個香港華人教會呢啲唔講啦。我成日都話唔講，但係總係講咗幾句。我都係用呢啲想講俾大家聽咧，即係話咧係即係有深度嘅一種嘅準確嘅一種嘅係神學思考相當重要，因為佢指引緊你點樣生活，或者教會點樣走條路。呢個都唔止係個人嘅問題，係整個咧教會群體嘅問題。我哋識唔識咧好恰當嘅讀聖經，好恰當嘅了解教會信仰嘅傳統。當然咧係我哋如果作為咧係浸信會嘅時候，我哋要了解自己浸信會嘅信仰傳統喺邊度。但係我哋都唔會咧係，或者唔應該咧封閉喺浸信會。我哋要擴闊向其他嘅宗派學習，向大公教會學習，甚至咧係羅馬天主教會一樣學習，東正教一樣學習。咁當然呢種學習唔係照單全收，我哋要辨識我哋要好讀聖經喺聖經裏面辨識唔同嘅神學傳統。咁第三本咧，其實咧讓我哋眼界更加闊咯，而唔係咧係狹窄嘅只係睇某種嘅神學嘅思想或者神學嘅做神學嘅方法第四本咧係比較淨係講當代嘅 Introducing Theological Method 就係講啟蒙時代以嚟嘅嗰個咧做神學方法咁我哋都活喺啟蒙時代以嚟嘅嗰個文化光景嘅裏面啦。其實咧係我哋好多嘅諗法或者價值觀其實受到啟蒙時代影響嘅咁尤其是喺香港嘅處境更加係，因為我哋好早咧係被英國統治，好早被英國統治嘅時候咧，我哋好早進入國際嘅。呢個係好有趣嘅一個現象，同內地同埋台灣、東南亞係好唔一樣嘅如果你去過內地嘅工作生活旅行或者係台灣一段日子你都會感覺香港嘅文化係完全有一個好遠嘅距離同佢哋咁呢種距離係咩咧？其實咧受到咧係啟蒙時代嗰個深度影響我哋過去嘅日子裏面好重視咧係獨立思想係咪？好重視咧普世價值喺邊度嚟㗎？啟蒙時代嚟嘅。好重視自由全部喺啟蒙時代嚟嘅。我哋係當呢啲咧係 take it for granted 嘅，即係話係咁嘅啦，唔使思考㗎。其實唔係㗎，要思考㗎
所有嘢都要思考，特別從信仰嘅角度嚟思考，佢究竟有幾啱有幾錯。呢個咧係從信仰嘅角度，但係如果從信仰嘅角度，我哋對信仰有幾了解？我哋點樣可以咧係分析到啟蒙時代以嚟嘅問題喺邊度，同埋佢貢獻喺邊度？咁呢個就在乎咧我哋對自己信仰嘅理解。咁但係好多時候咧，我哋除咗咧係我哋自己理解，我哋都要即係喺神學傳統裏面咧獲取資源，去幫助我哋重新去判斷咧 enlightenment 究竟係一回咩事啊？咁喺第四本書咧，其實咧就讓我哋知道啦，即係啟蒙時代影響底下出現嘅modern theology 同埋咧 contemporary theology 究竟係一回咩事啊？咁有好多嘅神學可能你聽過，譬如解放神學點解會出現？婦女神學點解會出現？或者女性神學點解會出現？你唔一定話咧係佢唔好喎，但係你話佢完全好啊，又唔一定喎。你要了解咗佢先，做一個客觀嘅了解然後先可以咧重新判斷。但係你重新判斷嘅標準係邊度咧？咁呢個涉及咧你對聖經嘅閱讀，你對咧係更廣闊嘅嗰個傳統嗰個信仰傳統嘅理解。可能有啲時候你要翻奧古斯丁，翻到咧係 Thomas Aquinas， 但係更重要咧。你翻聖經咁佢咧係做一個判斷咁第四本書其實就講緊咧係特別係當代嘅神學現代嘅神學同埋當代嘅神學佢哋點樣做神學嘅咁同佢處境好有關係啦佢哋特別咧重視個處境。咁最後一本咧係我非常喜歡嘅一本書，因為我喺神學教書就用呢本書 Cherry Hart Faith Thinking: The Dynamic of Christian Thinking 就譯咗做中文嘅。咁呢個咧係我自己認為咧係比較合乎咧係至少我個人嘅一種嘅對神學同埋做神學嘅睇法。我唔會將佢咧歸類喺任何嘅學派嘅裏面啦。雖然我會最後會講佢其實屬於一種點樣嘅思維啦，但係我覺得佢自己嘅思維咧係比較咧符合咧歷嚟嘅一種咧強調咧 faith-seeking understanding 嘅進路呢句説話咧係即係信仰尋求了解咧 Anselm 提出嚟嘅。但係 Anselm 提出嚟咧，即係呢12世紀嘅安室論另外一個偉大嘅教父喺佢之前咧嘅奧古斯丁已經提出相類似嘅講法。佢話 believe so that you may understand， 信然後你先可能了解。不過咧 Anselm 唔係重複呢個句子，佢話 faith-seeking understanding。如果你唔信，你唔可能了解。咁當然咧，好多人咧站喺現代嘅立場或者啟蒙時代以嚟嘅立場咧，就認為我哋唔係強調理性嘅咩咁啊？點解信啊咁啊？信咧係未經證實嘅喎咁呢本書其實就講解呢個問題啦大家真係好想了解嘅時候，你先揾呢本書嚟睇啦。不過咧喺呢個10堂課嘅裏面，其實我係喺唔同嘅裏面咧講解嘅裏面咧，都會同呢本書係好有密切關係。只不過我唔同大家高呼呢本書，但係裏面講嘅嘢咧，其實喺呢10堂課嘅裏面咧，其實我會講咗。OK， 咁呢個咧就係咧係對呢個課程嘅介紹。好睇下大家有冇特別嘅問題想問？對課程嘅介紹都用咗半個鐘，唔好意思。不過我又唔覺得淨係課程嘅介紹嘅，其實我有內容㗎嘛，係咪？係咪有內容先俾啲反應我嘛？好啦，提一提大家啦，就呢個課咧不設咧係休息嘅，咁所以咧大家需要去洗手間或者出去飲杯水請自便啦即係唔好客氣咁大家都特別喺冬天啦，係咪？我哋年紀都有翻咁上下啦，咁所以出入咧係好正常嘅。OK， 好，有冇特別問題？唔好客氣喎。有冇啊？嗰邊有咪係咪？好多謝鄧博士嘅講解啊！
咁我唔知我有冇理解錯，因為你嗰個講義嗰度咧，第一開始就話神學就係基督徒，而唔係非基督徒嘅神學。咁我個理解啫，係咪唔知啱唔啱？即係話你讀聖經嘅時間咧，就係要接受晒基督徒所信嘅嘢。如果你睇到一啲同基督徒唔信嘅同基督徒信嘅係唔同嘅時間，譬如我自己咁，上帝係慈愛公義嘅。如果我喺聖經裏邊睇到一啲事例，我覺得上帝唔係慈愛或者唔係公義，咁即係我會即係嘗試去揾。我明白你嘅意思，但係我未進入講義喎。你預先跳入講義，估我講乜嘢啊？其實你咁嘅提問咧，其實唔合法嘅。嚴格嚟講，如果係我嘅學生咧，我就會話坐低啦，乖乖地啊，因為我未進入第一講嘅講義，你唔知道我講乜嘢。但係你提出一個問題，或者我講咗嘅時候，你先至提。唔好我喺我未講之前你就提。明唔明嗰個意思啊？但係你剛才講嘅咧，就係呢個成個課程你想講嘅嘢啊嘛。咁其實我呢個問題咧，就牽涉到成個課程嘅嘢嘅。好，我而家即刻答你。我呢個課程係針對基督徒，我唔係針對非信徒。大家全部坐喺度嘅係信主嘅。當然，如果你未信主嘅，快你可以再嚟聽。但我唔係針對你未信。如果你未信嘅時候，呢個係護教學嘅問題，我唔係開護教學，或者係衛道學嘅問題，我唔係開衛道學，我係開神學方法。呢個神學係咩嘢？教義神學或者系統嘅神學，或者呢個神學係咩啊？係對聖經一個基督徒信咗之後，對聖經嘅一個整理而得出嘅一個成果。呢個我開始嘅時候咧，嗰句咧，其實我要咁樣講。所以咧，我未進入呢一個咁嘅課題嘅時候咧，你呢個提問咧，我會覺得咧，你未聽到我講嘅聲音。咁其實係咪即係話，如果係非基督徒咧，或者係唔信即係所有基督徒信嘅人咧，就係唔適宜上呢一個課程？係冇錯，我會咁樣講。不過我歡迎佢喺度坐喺度聽。冇關係㗎呢個。正如咧，我哋都教會都大開中門，歡迎未信嘅進入嚟崇拜。我唔會就佢嘅喎。如果我講道嘅時候，我講耶穌係上帝嘅兒子，我就講上帝係耶穌係上帝嘅兒子。我唔會同佢解釋耶穌點解係上帝嘅兒子，你點樣證明耶穌係上帝嘅兒子 ？OK， 唔該。其實呢個咧係 theological order 嘅問題。即係神學秩序神學秩序嘅意思就係話咧，未信嘅人同信嘅人咧，其實佢處喺唔同嘅狀態嘅裏面。唔同嘅狀態嘅時候咧，你教導咧係唔一樣嘅。咁當然剛才講嘅都係有意思嘅，就係話咧，未信嘅人咧，其實我哋點樣同佢傾偈嘅咧？我就要同佢澄清好多佢可能對基督教嘅誤解。呢個係早期教會咧會做嘅工作㗎，因為早期教會嘅時候咧。係嗰個practice 嗰個踐行生活踐行係經常俾人誤會嘅，因為佢閂埋門做基督徒嘛。點解要閂埋門啊？羅馬帝國喺度喐手做嘢㗎，點解唔閂埋門啊？唔係打開中門㗎。佢哋聚會嘅時候，當然唔會好多人，20-30人聚會嘅時候，長老執事就企喺門口守住。你唔係熟人，你唔可以入去嘅。陌生人唔可以入去嘅。點解？隨時係羅馬嘅嗰啲嘅即係要嚟拉人嘅咁佢哋閂埋門舉行呢個咧主餐擘餅飲杯，然後講呢個咧約翰福音裏面我個餅唔係我嘅肉可以食，我嘅血可以飲，聽到嘅人會覺點啊？梗係驚啦，係咪？讀過教會歷史嘅人都會知啦。話呢班人生翻嚟㗎。
咁所以咧，佢哋要澄清佢哋自己所信嘅係咩咯？咁呢個咧最早期嘅嗰個護教學或者衛道學啊。咁然後咧係發展落去嘅時候咧，去到中世紀嘅時候咧，呢個護教學咧就變成係要證明基督教嘅信仰咧係可信啊，或者至少係其中一種可信嘅信仰。咁呢個咧係喺中世紀嘅裏面特別會做呢樣嘢嘅啊。譬如 Thomas Aquinas喺佢嘅神學大全嘅裏面咧，就第一部分咧就處理呢個問題啦，就係證明上帝嘅存在啊。咁然後咧再講咧上帝咧係邊一個，上帝咧嘅創造係點樣啊？然後喺第二卷嘅裏面咧就講咧係人係乜嘢，第三卷係講耶穌基督嘅工作啊。咁佢大部分跟住講嗰啲咧，全部咧就係對住基督徒、對住教會嘅群眾嚟講啊。咁但係第一部分咧，最先嗰部分咧就係做緊一個護教嘅工作啊，要講上帝的確存在啊。咁但係咧後嚟發展咧嗰個護教學咧就係唔係證明咧基督教信仰係可信嘅宗教之一喎，而係證明基督教係唯一可信嘅宗教。嗱，呢個已經非常強硬咯。咁但係當然咧呢種嘅做法咧係後嚟亦都遭受到咧係反對。主要原因係咩？信仰可以證明。聖經裏面有冇證明上帝存在嘅？冇。雖然和合本有啲字咧係講證明，其實嗰個譯錯，唔係嗰陣時嘅用語係咁啫嚇。證明嗰個字係咩咧？或者發明出嚟嘅意思咩 ？demonstrate 啊嘛，顯明啊嘛，顯示。唔係我哋今日所講嘅證明佢係真，或者證明佢係假，唔係呢個意思。有啲人唔會證明上帝嘅存在，佢哋只係相信上帝嘅存在。無論舊約或者新約都係咁樣。咁所以咧係嚟到而家嘅一種嘅護教學，唔係從事呢種嘅要咧係證明咧信仰咧係合理嘅，要證明咧信仰咧係我哋嘅信仰咧係唯一咧我哋要接受嘅宗教。反而我哋做咩咧？我哋做咩？嗰個護教或者傳福音，其實以見證嘅方式傳。呢個咧我哋叫咧軟性護教學 （soft apologetic）， 唔係一種咧係靠理性強迫人去相信。咁呢個咧係屬於一種好剛硬性嘅。我哋都有一個講法啦，冇錯，你口可以服人，但係你讓人心裏不服。口服心不服，日常生活我哋都係咁，何況信仰啊？咁所以喺度我哋要分辨清楚啦，即係一個未信嘅人，我哋其實咧同佢好好解釋信仰啊，我哋要有好好嘅生活見證啊，讓佢睇見咧信仰喺我哋生命所起嘅嗰種作用係乜嘢啊，讓我哋喺艱難嘅處境裏面仍然可以咧係有盼望咁樣向前去即係過我哋嘅日子，而唔係咧係好多驚恐，好多唔知道點算好。咁呢個亦都係早期教會吸引人信主嘅原因。喺羅馬帝國逼迫底下，佢哋仍然增長嘅。點解？佢哋冇公開佈道會，佢哋冇咧係隨便咧進入街市裏面傳福音派單張呢樣嘢嘅。全部喺工場嘅裏面，喺職場嘅裏面，係因為咧個生命不一樣啊，吸引人去問佢哋你所信嘅係乜嘢？呢個係佢哋早期教會佢哋做嘅嗰個傳福音嘅工作。咁到咗而家咧，亦都會咧係有一班人咧係提出呢個，其實我哋走翻呢條路應該係我哋嘅生命吸引人。我哋生命之所以吸引人，因為上帝喺我哋身上面工作，因為我哋信福音，以耶穌基督同埋聖靈為我哋嘅嗰個主啊。咁所以咧係喺呢度講神學咧，其實咧就唔係咧針對咧係未信嘅人，我哋針對緊咧係我哋信咗嘅人啊。我哋信咗嘅人咧係就係一種永遠係一種思考嘅狀態。咩思考啊？係一種咧我哋所講嘅 biblical reasoning 啊。咁呢個 biblical reasoning 就係透過聖經嚟了解，透過聖經了解其實有 understanding 嘅過程。但係點解會有呢個 understanding 嘅過程？係因為我哋先信，信仰永遠行先嘅 faith seeking understanding。
信仰係先於理解嘅。意思係咩話？就係話咧係understanding 所造成嘅神學咧，其實咧後嚟先係出現嘅，唔係一開始有神學，係因為我哋信上帝，然後我哋嘗試去了解呢個所信嘅上帝究竟係邊一個咁然後咧去了解就係用我哋嘅理性去了解，然後我哋先係出現咧所謂咧後嚟嘅所謂神學咁除非我哋唔去用理性去了解，一了解其實你要動用理性噶嘛，好簡單，你用得好唔好另外一回事，你總係搞清楚佢係乜嘢，咁咪 reasoning 咯。不過我哋透過聖經嚟去思考上帝，咁嗰個我哋就叫 biblical reasoning， 係一個根據聖經佢裏面俾我哋嘅材料去思考上帝同埋上帝嘅工作。咁呢個咧係唔係憑空嚟想嘅，而係咧翻去聖經。所以我哋閱讀聖經唔可以離開聖經去思考。不過我哋講翻轉頭，我哋嘅 faith 係咩嘢？我哋 faith 永遠都係一種咧係好特殊嘅 faith 嚟喎。意思就話我哋呢個群體所信嘅同另外呢個群體所信嘅係唔一樣嘅，有分別嘅。呢個咪特殊咯。就算咧我哋喺新教嘅裏面，嗱，你一講新教就相對於咩啊？舊教喎。點解有新有舊啊？係其實最簡單係有差異。羅馬天主教會所信嘅同我哋新教所信嘅係有啲分別嘅，但係唔係表示完全唔一樣。佢有 overlap 嘅地方，但係亦都有唔同嘅地方。你唔可以將佢咧一刀切，大家冇偈傾，唔係嘅。有好多地方係相同嘅，大家同樣相信三位一體，大家同樣相信耶穌基督神人二聖，大家同樣相信咧唯有靠着耶穌基督先可以得救。有啲人話唔係喎，贖罪券嗰啲點講啊？佢哋都冇話咧贖罪券可以讓人得救喎。不過咧洗清某個程度嘅罪嘅啫。最終係靠耶穌基督先可以得救喎。咁所以我哋搞清楚咯，即係大家同嘅地方喺邊度，唔同嘅地方喺邊度。唔同嗰個地方係讓我哋嗰個分別咗出嚟嘅，分別咗出嚟係就表示我哋個信仰有特殊性，有啲特別嘅地方。浸信會點解叫浸信會啊？因為佢相信呢個咧係信而受浸或者信而受洗。咁呢個係佢最特殊嘅一個地方，因為咧喺其他嘅新教嘅裏面呢個無論咧係信義宗、馬丁路德或者咧加爾文嘅改革宗或者長老會再落嚟嘅聖公宗或者聖公會、循道衛理由聖公會而出，呢啲全部都會咧有嬰兒受洗。咁當然佢有背後有佢自己一個神學解釋喺裏面。咁我今日就唔會講呢樣嘢，我只係舉出呢啲例子話俾大家聽。凡係你有一個 belief 就係一個 particular belief， 一個特殊嘅信仰嚟嘅。你唔會係一個同其他人完全一樣，你只係呢個宗派呢個群體係一樣嘅啫。你離開咗你宗派呢個群體咧，去到另外一個宗派、另外一個群體咧就唔一樣啦。雖然有 overlap，但係亦都有差異喺裏面。其實我哋就喺呢個咁嘅特殊嘅信念嘅底下，或者特殊嘅宗派傳統底下去讀聖經。你返到教會，你未信主之前，有人向你傳福音，然後咧介紹你返嚟教會，你點讀聖經啊？有傳道人教你讀聖經噶嘛？係咪？有啲哥哥姐姐教你讀聖經嘛？解釋聖經俾你聽嘛？你上咧係慕道班又好，上主日學又好，會話俾你聽呢卷聖經點解？呢啲字係點解噶嘛？咁呢個咪用緊佢哋嗰個信仰嚟教緊你讀聖經咯。於是你就接收咗呢種嘅讀聖經嘅方法咯。而呢個讀聖經嘅方法後面係有一套特殊嘅信仰喺嗰度讀噶嘛。譬如好簡單，有啲嘅宗派咧，特別咧係讀到啟示錄嘅時候，對咧某一節經文特別敏感嘅，千禧年得一節啫喎。於是咧有一個叫做咧係前千嘅問題出咗嚟啦。我永遠都要警告大家，一節經文唔可以做一個 doctrine 㗎，得一節經文啫喎，都唔係一卷書喎。
但係佢哋可以咧變成咧前千學派喎，冇問題。你唔好逼人信啦，唔好逼人接受啊！唔好逼人話，誒你唔信前千嘅，你異端喎，你唔得救喎。呢個係咪核心嘅信仰啊？唔信前千係咪核心？即係你唔得救，佢係一個核心嘅信仰，因為信耶穌係我哋嘅救主，先係嗰個核心啊！呢個咧就本末不分。咩叫核心嘅信仰？咩叫邊緣嘅信仰？要搞得清楚啊！咁喺早期教會嘅裏面咧，其實咧前千又有，後千又有，甚至有教父係無千嘅啊！將嗰個理解為咧係即係一個咧係象徵上帝透過耶穌呢個管治啊！咁當然，如果大家有興趣睇當代嘅一啲咧啟示錄嘅釋經書，會睇到更多嘅解釋。但係唔一定咧，係只係有一個解釋。咁呢個咧係我舉呢個例子係講俾你聽咧，即係用前千去講係某啲宗派嘅一個特殊傳統啦。咁又或者我哋浸信會都有一啲英國你唔知有兩派嘅浸信會嘅一派咧係接受咗加爾文宗教改革嘅一個特殊救恩浸信會。即係話咧，係只有上帝咧揀選咗某啲人咧係得救嘅浸信會，相信呢種嘅睇法。另一個亞米紐斯嘅普及救恩浸信會，咁其實都係有唔同嘅一種嘅理解喺裏面嘅，總有佢嘅特殊性。我哋其實係帶住呢種嘅特殊性去讀聖經。但係喺讀聖經嘅時候咧，我哋除咗係帶住我哋呢種特殊性嘅傳統啊，或者信念啊，你冇得證明呢樣嘢嘅。好多時候，如果你要推翻呢樣嘢，其實就你要離開呢個宗派噶啦，或者呢個宗派完全改晒佢。如果唔係嘅時候咧，你繼續落接受呢樣嘢，你就用呢種嘅即係傳統或者信念咧去讀嗰個聖經，然後咧。喺讀聖經嘅裏面咧，去思考咧聖經裏面所講嘅關於上帝、關於上帝嘅工作、關於人嘅工作。我哋係咁樣去讀聖經做神學。呢個就係呢度所講。讀聖經其實除咗 reasoning of God 即係去思考上帝，因為冇離開聖經你冇材料㗎，你會只喺度估㗎啫。估嘅時候可錯可啱，但係都冇問題。不過問題就係冇人可以證明你估得啱定估得錯，所以一定要讀聖經。所以大家讀經運動係啱嘅，即係一齊讀聖經。OK 但係一齊讀聖經除咗讀之外咧，你要聽上帝說話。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靈悅嘅問題啊。Lectio Divina 呢個咧係好早期教會已經發展出嚟，就係生命讀經。點解要生命讀經？因為你就咁 reasoning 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冇錯，你好了解嗰個聖經，你整合得好好、好靚、好漂亮，有啲人係思考好犀利噶嘛。讀咗嘅嘢，佢可以好有條理咁樣整理出嚟啊嘛，係咪？咁但係咧，讀咗出嚟、整理咗出嚟，同佢嘅生命有乜關係啊？可以毫無關係嘅。我哋讀好多學科可以好了解嘅。但係咧，同你啲生命有冇關係咧？我唔知啊，有啲人可以有關係嘅。譬如你讀 physics 有冇改變過你嘅生命？你讀 chemistry 有冇改變你嘅生命啊？有啲人我聽過個故事係好厲害，讀到一個地步咧，佢讀 physics 我唔讀 chemistry， 攞一本書就其實馬上睇到係咩分子組成嘅。你明明嗰啲畫圖嗰啲啊，嗰啲化學圖啊。你唔好話笑佢哋喎。Enlightenment以嚟啊，我哋睇呢個世界其實不知不覺受到佢嘅價值影響啊。一睇呢個世界數字化佢，每個人都有個價錢。有冇聽過呢個講法？你出到去工作嘅時候，你 market value 啊嘛，你值幾多錢？你一年咧收入係幾多個 K？ 唔係幾多 K 啊，可能幾個 M。
嗱，呢個數量化講教會增長，好快好多人講教會增長喎。但係教會增長可以有另外一個意思喎，質嘅增長。弟兄姊妹嘅生命好不一樣，可以面對咧艱難嘅時代。但係亦都可以咧，好多人講嘅，哇！人數好犀利喎咁。當然人數多係好嘅，但係咧同樣咧要質上增長。但係我哋好少講質上增長喎，因為我哋受到咧啟蒙時代以嚟嘅量化嘅影響，或者整個咧我哋社會生活嘅世界咧其實量化嘅，因為可以 measure， 可以量度啊。你諗下係咪？你唔數量化，我點量度啊？你唔數量化，我點樣評估其實你工作效率好唔好啊？我用咧係30K 請你翻嚟嘅時候，你有冇幫咧係我嘅公司咧賺取咧更多嘅金錢啊？我都係用數量同你度一度，你係咪值得我請翻嚟？用咁多錢請你翻嚟？嗱，呢個係價值觀嚟嘅後面。咁但係就係，如果係真係咁嘅時候，我嘅讀經有冇改變我嘅生命？我只係分析個經文啊，我做出咧好多咧漂亮嘅神學系統出嚟，呢個係玩緊智力遊戲啫嘛。但係咧對自己生命有冇幫助？呢個要靈悅啊，聽上帝透過聖經同我哋講說話，觸動我哋嘅心靈。我哋會唔會俾上帝嘅說話觸動自己嘅心靈？如果冇俾上帝嘅說話觸動我哋嘅心靈，其實冇意義嘅呢度。咁所以咧喺呢度咧係除咗咧 reasoning of God 之外，就係 hearing God's word， 聆聽上帝嘅話語。喺我哋嘅教會群體裏面一齊查考聖經，一齊聆聽上帝嘅話語，一齊生命被觸動，以致成長。咁呢個先係一個比較全面嘅一種嘅理解喺裏面。所以喺度咧係我哋有一個講法啦，喺呢度喺我哋嘅筆記裏面都有喺度。頭先我講緊有一個 how 嘅問題啊，即係我哋點樣做神學？其實頭先嗰個講法即係 faith-seeking understanding， 其實就係一種做神學嘅方法。當然我哋可以 break down 再講，再細講咩叫 tradition， 咩叫 reason， 咩叫做咧 scripture， 即係聖經係乜嘢？我哋好以為自己知道聖經係咩嘅，其實唔係嘅。我哋好以為知道傳統係乜嘢，其實都唔係嘅。我哋好以為知道咧理性係咩，其實都唔係。特別咧，當佢咧係講到咧用佢哋嚟做神學嘅時候，我哋更加唔知道佢哋點樣起作用。雖然我哋知道有啲元素喺裏面，但係佢哋點樣 integrate 埋一齊咧？點樣 cooperation？ 點樣合作嘅？邊一個元素係比較重要？邊個元素咧係 under 喺另外一啲元素底下咧？呢度要思考得清楚。咁我哋呢個課程咧之後咧就會慢慢講呢啲嘢。OK， 但係當然喺過程裏面，我哋係慢慢喺唔同嘅地方咧都會涉及到。但係呢度想要指出嘅就係神學係啲咩嘢咧？呢度咧特別喺 how 嘅底下咧嘅第二點啊，在某一基督信仰立場，呢個某一基督教嘅信仰立場，其實某一種嘅宗派嘅信仰立場底下，你唔會乜嘢宗派都係㗎。當你話唔係喎，我咧係好大公嘅喎，我好普世嘅喎，我喺呢個教會又聽下，嗰個宗派又聽下，咁我最終會問你啊，咁其實你最後歸根邊度？你歸宗於邊度？你話我樣樣都接受嘅，咁即係你樣樣都唔係咯。當你樣樣都唔係嘅時候，你信啲咩？我唔知大家聽明唔明啊？你去唔同嘅宗派聽唔同嘅嘢，你最後要做 integration 㗎。如果唔係咧，你好多唔同嘅睇法喺嗰度打晒交嘅可以。咁你除非好喜歡啦，喺自己嘅腦袋嗰裏面咧，自己同自己打交啦，係咪？除非你周伯通啦，係咪？左手同右手互相搏擊。如果唔係咧，你精神分裂嘅。你最後一定要整合出一個整全嘅圖畫出嚟。有啲人可以做到呢樣嘢，但唔係個個可以做到呢樣嘢。所以你往往要係從一個咧你所歸宗嘅信仰立場出發。浸信會，你大家都係浸信會現場啊，現場都係基本上好多都係浸信會嘅弟兄或者姊妹。
當然啦，網上面嘅有其他宗派嘅弟兄姊妹，你總係要從你嗰個特殊嘅立場出發，特殊嘅信仰傳統出發，你唔可以冇咗嘅。你與生俱來就有嘅。就好似你一出世嘅時候屬於某個家庭，呢個某個家庭就傳遞某種嘅價值觀俾你噶嘛，係咪？由細到大，阿媽點樣教你做人，阿爸點樣教你做人，然後你翻咧幼稚園，翻小學，翻中學，老師教你點做人你讀唔上大學咧，你唔好做人啊咁。都唔係啊，你入唔到 Hong Kong U， 你唔好做人啊。都唔係啊，劍橋牛津先係啊嘛。都唔係啊，聖 Andrew 犀利而家。其實我係聖 Andrew 畢業嘅，不過嗰陣時係唔出名，嗰陣時係10大嘅最排第10嘅啫。而家係經常排喺第1、第2，因為王子同埋王妃係喺嗰度畢業嘅。咁呢個係一間大學嘅發展，其實冇即係後非需要咧係金錢嘅。佢可以請好嘅老師有好嘅設備發展新嘅課程咁。所以而家全球好多嘅學生都去聖安住讀書。我兩個喺美國嘅侄仔就係一個飛咗去聖安住做交換生，一個飛咗 Oxford 做交換生。咁佢哋都係一啲好好嘅大學。咁聖安住嘅神學係非常出名。Jeffrey Hart 我剛才介紹嗰本書咧，就係到而家都喺聖安住大學教書。而且係呢個係天才式嘅神學家，蘇格蘭嘅天才式嘅神學家。佢寫Faith Thinking 呢本書應該係34歲。我嗰陣時啱啱畢業啫，但係佢已經做 professor， 寫咗一本咁書。咁呢啲係天才式人物嚟嘅。咁唔需要妒忌嘅。我成日話呢個係上帝嘅賜俾我哋嘅禮物啊嘛。我哋需要欣賞人哋嘅成果，我哋埋喺佢身上咪學走咯。冇乜所謂呢個自己唔一定要做到。對有啲人嚟講，上帝係會俾5000兩銀子佢會用盡5000兩咪得咯。如果俾3000兩銀子，我只係用盡3000就得，我唔需要用5000兩，因為我冇5000兩，係咪？你唔用先係大件事。呢個懶惰嘅僕人，閒懶嘅僕人，你用多咗亦都有問題，因為你睇自己過高，呢個係驕傲。一個懶惰，一個驕傲都係罪。所以要睇自己睇得準，求聖靈俾我自己有合宜嘅眼光，亦都俾自己咧可以咧係即係盡用上帝俾我嘅恩賜。咁呢個先係重要。咁我哋翻返嚟呢度就係喺呢個咧係特殊嘅基督教信仰立場或者係宗派嘅傳統底下，你運用你自己嘅理性去閱讀聖經，以至聆聽上帝嘅話語。跟住落嚟，仲有一步以修正已有嘅信仰傳統。因為你嘅信仰傳統唔一定啱晒嘅，可以有某啲地方係扭曲咗。前人睇唔到，但係嚟到你呢代，你可能睇咗啦。睇到嘅時候，你就要修正。點樣修正啊？因為你運用理性去閱讀聖經，跟住嗰句説話先係重要。聆聽上帝嘅話語，係上帝嘅話語。去更新、去修改我哋嘅信仰傳統，我哋對信仰嘅睇法。咁於是，我哋對信仰嗰個睇法，嗰個我哋持守原來嘅傳統，咪不斷喺一個更新嘅過程裏面。如果你嘅信仰傳統或者係你對信仰嘅睇法唔更新，你就永遠喺僵化嘅裏面。僵化嘅神學唔等於係聖經喎。更加唔等於咧，耶穌基督本身就係咁。所以我開頭嘅時候咪講咯，聖經之前係咩啊？耶穌基督。聖經之後係咩啊？神學。永遠有一個距離嘅。神學要做得啱咧，永遠咧比咧係聖經所指向嘅耶穌基督咧係更新自己，令到自己咧係不斷咧更加貼合咧耶穌基督嗰個啟示出嚟嘅真理。咁呢個咧係好重要嘅一個認識。我哋要破除第一個迷思咧，就係傳統係可以改嘅，傳統唔係唔可以改嘅。但係係咪隨便改咧？亦都唔係，要喺上帝話語嘅底下去改佢。唔係話我中意改就改，我喜歡改就改。
或者隔離嗰個宗派改喎，我改唔改啊？唔係啊，係我哋一齊讀聖經，都唔係一個人讀聖經啊。特別喺浸信會嘅立場係所有弟兄姊妹一齊讀聖經而得出一同嘅結果。咁當然呢個係需要時間啦，係咪？但係你對聖經指向嘅耶穌基督嘅了解，你唔可以急㗎。你點解急啊？呢個生死攸關嚟㗎，因為係信仰嚟㗎。點可以隨便改啊？你改嘅時候就要有耐性，花心思，擺精神落去，一齊去思考，一齊去閱讀，一齊去聆聽。咁隨時可以1年半載，隨時可以10幾20年，係咪？就好似羅馬天主教會60年代嘅第2次梵蒂岡會議，有冇聽過啊？你知唔知呢個係對羅馬天主教會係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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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重要嘅一個會議，開3、4年啊！然後佢哋將咧自己嘅信仰、自己嘅生活方式、自己嘅禮儀，所有嘢全部更新一次，係幾年時間去做呢樣，已經快啦。因為你知道羅馬天主教會係幾大啊，幾多人喺嗰度，幾多專家學者喺嗰度啊！聖經學者、教會歷史學者、系統神學、教義神學家，多到你數唔晒，但係佢一齊嚟開會，但係佢就係重視對聖經所見證嘅耶穌基督嗰種重視。我哋有冇認識錯咗？我哋係咪要花時間落去認真對待我哋自己嘅信仰？呢個就係一個更新嘅過程。咁呢個咧就係敲嘅一個情況啦。咁點解咧我哋會係咧進入呢種敲嘅情況？因為上帝已經講說話。如果上帝從來唔同我哋講說話，我哋唔需要進入呢個神學思考嘅裏面，因為冇嘢好思考啊。上帝講說話其實就係啟示。但係上帝點樣講說話？特別去到新約嘅時候咧，就係咧上帝喺基督裏面透過聖靈同我哋講說話，或者同使徒講說話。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上帝咧嘅自我啟示。而簡單嚟講咧，我哋會用一個字咧叫話語，大寫嘅 word， 即係大寫嘅 WORD 啊，用大寫。其實佢指耶穌基督。耶穌基督就係上帝嘅話，自己嘅話語嚟。咁呢個係從呢個咧約翰福音嚟講嘅，即係太初有道啊，道咪嗰個話語咯。你可以譯話語嘅，不過我哋譯道。咁當然你好小心啦，譯道嘅時候有啲人咧就話：你係咪講緊咧係老子啊咁啊？有啲人即刻做呢種比較㗎。唔好意思，同一個size 啫，一個符號啫，但係內容唔一樣喎。或者道有啲人聰明一啲 logos 啊嘛，係咪？希臘文 logos， 咁係咪希臘柏拉圖嘅哲學啊、亞里士多德嘅哲學啊、古希臘嘅哲學啊，佢哋都用 logos 呢個字喎。符號上面係一樣，內容唔一樣。整個約翰福音就係詮釋緊咩叫 logos， 道成肉身，一生喺度注釋緊、解釋緊道係乜嘢。三位一體裏面嘅第二位嘅道係乜嘢？完全唔係咧，係中國嘅哲學嘅老子嘅講嘅道啊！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生萬物。再背落啊！萬物皆負陰而抱陽。whatever 咁樣落去，我已經唔記得啦，太耐冇讀。聖經裏面咧，其實咧已經充滿住好多嘅材料喺呢度咧。約翰福音就講俾佢聽咯。道成肉身就係上帝嘅自我啟示，亦都係構成咗咧係之後咧喺加多信經裏面即係呢個初期教會嘅第二個重要嘅會議，就係耶穌基督究竟係邊一個？耶穌基督除咗係神之外，亦都係人。咁個根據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根據咧，就係呢個約翰福音第1章，道成了肉身，肉身就係人，拿撒勒人耶穌，以拿撒勒人耶穌嘅面貌出現咗。咁呢個就係上帝自我啟示。
但係要再加上聖靈喎。聖靈嘅意思係咩啊？道嚟到呢個世界係聖靈嘅工作，冇聖靈嘅工作，道唔會成為拿撒勒耶穌，或者進入咧係瑪利亞嘅腹中成為胎兒。但係聖靈點樣工作咧？聖經冇講到，所以唔好再問中間嘅 mechanism 係點樣啊？好多人會追問嘅，好有興趣喎！哇，呢個道點樣變成嬰兒啊？然後咧唔係嬰兒啊，開頭咧係一個卵子加個精子。唔好意思，福音書冇講到啲嘢，保羅都冇講到啲嘢。呢個完全係上帝自己喺聖靈裏面嘅工作，係我哋唔會明噶，呢個奧秘嚟噶。所以有啲嘢可以問，有啲嘢唔可以問噶。所以不要問咧，你都要好小心啊！以前我哋上一代咧就話啲傳道人牧者就話不要問，只要信。有啲嘢係不要問，只要信，但係有啲嘢一定要問嘅。我哋頭先講咧 faith seeking understanding 咪問緊嘢。上帝究竟係邊一個？呢個唔係問題咩？你信上帝啊嘛，你唔問上帝係邊一個？黃大仙嘅阿嬸都信神喎。咁黃大仙阿嬸信神同你信神係咪同一個神嚟㗎？喺內容上面係一樣㗎，喺性情上面係咪一樣㗎？梗係唔一樣啦，係咪？所以搞清楚咯。聖靈除咗讓道成為肉身，聖靈都幫助我哋啊，領受呢個啟示嘅時候咧，能夠明白佢係咩意思係咩啊？最簡單一樣嘢就係舉聖經嘅例子，福音書嘅例子。彼得俾耶穌問：你話我係邊一個？你話我係邊一個？咁彼得梗係答啱咗啦，佢代表所有全班嘅佢做班長㗎嘛，係咪？代表所有人。其實呢個係代表嘅問題啊，即係呢個代表嘅個概念好重要嘅，喺聖經嘅裏面，無論舊約或者新約。不過喺呢度唔講呢樣嘅。佢點解可以答得啱？耶穌點樣答佢啊？呢個唔係出於你嘅，係我天上面嘅父。或者後嚟保羅甚至係講，人若嘢係認耶穌為主為基督嘅，只係因為聖靈嘅工作。若冇聖靈嘅感動啊，人不可能認耶穌為主為基督。猶太人咪咁咯，道成肉身喺猶太人中間生活噶嘛。猶太人認唔認到佢係上帝嘅兒子啊？梗係認唔到啦。講得唔好聽，聖靈冇喺佢哋中間工作啊嘛。當然佢哋自己都唔謙卑啊。咁當然呢個咧係咪因為唔謙卑咧，所以聖靈咧唔喺佢哋中間工作，我係唔知。但係咧，聖靈喺使徒佢哋中間工作，使徒就向佢哋作見證噶嘛。有人向佢哋作見證嘅時候，佢就應該咧係謙卑落嚟求聖靈幫助，讓佢哋睇得見。咁我想重視嘅一點咧，就係強調一點咧，就聖靈喺嗰個工作。今日都一樣噶，我哋信主，我哋認耶穌為主，係認拿撒勒人耶穌為主。呢個主係咩？除咗救主，就係創造之主。約翰福音一開頭就講，萬有都係藉着佢而做噶嘛。啟示錄最後講，呢個咧係被殺嘅羔羊，應許咩啊？我必快來，快來做咩啊？將整個世界更新晒，帶嚟新天新地。所以佢話我係創始，我都係成終。呢個先係我哋所講嘅耶穌係主。我哋係咪信佢係耶穌係主？如果你好了解拿撒勒係咩個地方，你都可能懷疑，喂，彌賽係由呢度嚟出嘅。加利利裏面嘅拿撒勒龍蛇混雜嘅喎，你知唔知啊？外邦人混雜嘅地方，希臘人混雜嘅地方，以色列人咧、猶太人咧同咧外邦人通婚嘅地方，有幾純潔啊？偏偏耶穌就喺嗰度成長，偏偏耶穌作為一個彌賽亞就喺嗰度出嚟。如果冇聖靈嘅幫助，冇聖靈嘅感動開我哋嘅眼睛，我哋唔會信嘅。
我哋有我哋自己嘅價值觀，有自己嘅判斷，有自己嘅睇法。認耶穌為主嘅時候，其實就係我唔係主，生唔喺我哋嘅手裏面。咁呢個冇聖靈嘅工作，我哋根本唔會接受耶穌為主，唔會接受咧。呢個係上帝嘅啟示，佢自己。再進一步嚟講，上帝呢個自我啟示喺邊度可以睇得見？今日耶穌已經升天嘅喎，係咪？復活之後升天，坐在父嘅右邊為我哋代求。咁我哋點睇到佢啊？我哋點認識佢啊？我哋點同佢相遇啊？透過聖經。呢個就係上帝嘅工作，另外一重嘅工作就係讓使徒感動先知同埋使徒咧寫低咗成文嘅聖經，嚟固定咗咧，某程度固定咗咧嗰個咧啟示嘅內容啊。你唔寫落嚟咧口傳啊？書卷基本上咧所有書卷都有口傳嘅歷史嘅，但係佢最後要成文，點解？為咗咧避免咧以訛傳訛啊嘛。玩過呢個遊戲未啊？以訛傳訛，最後傳咗啲咩出嚟啊？好多古靈精怪嘢喎！我哋以前好中意，我細個年青嘅時候好中意玩呢個遊戲，因為好好笑啊！最後，但係上帝嘅自我啟示，如果你唔寫落嚟嘅時候，咪一樣咯。如果你研究一下咧，中國嘅好多嘅神話嘅傳遞啊，你都發覺呢個喺度不斷變形嘅。譬如咧係有冇聽過青蛇嘅故事啊？其實經過好長時間嘅轉化嘅，一路傳一路傳，有意修改啊，咁啊突出某啲嘅價值觀啊咁，咁但係你點保證咧？係你一路傳落嚟嘅時候咧，嗰個咧就係上帝嘅要我哋知道嘅啟示，要我哋知道咧嗰個咧係咧耶穌嘅面貌，咁唯有寫落嚟，咁呢就係聖靈喺度繼續工作啦。聖靈喺呢度咧，讓或者感動先知同埋使徒寫咗唔同嘅書卷，讓我哋今日可以透過聖經去再一次認識翻耶穌基督或者三位嘅上帝。冇咗呢個聖經成文嘅話語，我哋係乜都唔知。我哋只有口傳嘅傳統，但係冇人知道究竟啱定唔啱。咁所以喺呢個底下咧，我哋先至咧係有神學出現，係經過咁嘅歷程先有神學出現。神學唔係啦，我哋坐喺 office 裏面咧，辦公室裏面咧，自己諗一套嘢出嚟。你唔好以為咧，即係神學就係咁樣做出嚟，呢個係錯誤嘅理解。如果有人話俾你聽神學係咁樣出嚟咧，對唔住啦，呢個人咧唔係好識神學。如果話俾你聽佢喺神學院讀書出嚟咧，咁我只能夠怪咧神學院教錯咗佢哋啦。神學院負好大責任㗎。神學院教啲咩？咁我自己作為神學院嘅老師，我都會對自己有所要求。我教緊啲乜嘢？我係咪教大家去讀聖經，然後透過聖經嘅見證去理解我哋所信嘅上帝？喺度讀聖經嘅過程，聆聽到上帝嘅聲音，然後更新我哋嗰個對上帝嘅理解，讓我哋嘅生命咧不斷更新。好似保羅所講嘅喺羅馬書嗰裏面，心意不斷嘅變化而更新。你對上帝嘅認識要不斷更新嘅，不斷，但唔係你一個人，你一個人可能錯嘅。我哋係一個群體，一個群體我哋就互相校正。我可能睇錯，我可能聽錯。當然，今天晚上你可能翻去一個人讀聖經嘅，但係你翻嚟嘅時候就要一齊讀聖經，彼此分享嘛。讓我哋所讀嘅都係咧係有同樣嘅，最後有同樣嘅一致嘅睇法。咁喺度咧，神學咧，其實就以唔同嘅方式出現嘅。早期教會係信經，尼西亞信經啊，加敦信經啊，或者後嚟慢慢形成唔同所謂教義嘅 dogma 或者 doctrine 三位論教義啊，基督論教義啊，聖靈論教義啊，教會論啊，終末論啊，人論啊，罪論啊，聖禮論啊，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教義，其實就係一種講法。呢全部咧係由咧讀聖經而嚟，唔係抽離咧係聖經而作出嚟嘅嘢。
宣講都係喎，宣講其實解釋聖經嘅喎。如果宣講唔解釋聖經，唔講聖經咧，呢個唔係宣講。聖禮亦都係，或者係兩個禮儀都係，因為佢指向耶穌基督，係咪？浸禮唔係指向耶穌基督，與耶穌基督同死、同埋葬、同復活，係咪？主餐嘅佢更加係啦，紀念主啊！我哋浸信會就講紀念主啊嘛，不過我會加多個元素喺裏面，喺聖靈嘅感動底下紀念主，唔係你自己頭腦，係聖靈嘅感動。當我紀念主嘅時候，我就與主聯合啊！唔係我個人咧係冇嘢好做喺度咧係玩一個記憶遊戲啊！呢個唔係記憶遊戲嚟嘅，呢個喺聖靈感動底下與主聯合嘅記憶嚟嘅。然後引申出嚟進一步嚟講咧，呢個紀念咧係有行動嘅紀念嚟嘅。呢個特別喺舊約猶太人裏面更加講呢樣嘢。紀念唔係淨係思維啊，行動啊，生活啊。你們要如此行啊！呢個如此行係咩啊？你哋要好似我在世嘅時候咁樣生活，咁樣活現出嚟，就係紀念我。所以紀念唔係淨係頭腦上面，係生活上、生命上面，活出耶穌基督嘅生命，你就係紀念主。但係主餐提醒我哋呢樣嘢，求聖靈幫助我哋。咁所以咧係宣講作為宣講嘅話語都相當重要，因為喺宣講話語嘅裏面指向耶穌基督，讓人咧去認識咧聖經裏面嘅耶穌基督，先係我哋咧嘅救主，先係我哋嘅主。咁呢個咧係就係咧係點解我哋要做神？因為上帝喺基督裏面透過聖靈嚟開啟佢自己，並且咧呢種嘅開啟，呢種嘅啟示咧喺聖經裏面寫低落嚟，成為見證見證三位嘅上帝，並且亦都喺宣講嘅裏面呢個宣講係透過聖經裏面嘅記載嘅見證，講耶穌基督係邊一個。所以呢度咧係當代嘅神學巴特咧就講呢個三重話語啊嘛，耶穌基督係最首要嘅話語。冇咗耶穌基督呢個首要嘅話語，唔會有聖經啊！因為聖經就係要見證耶穌基督，耶穌係基督。你冇咗呢個認信嘅時候，咩都唔使講，係咪？但係聖經要被宣講出嚟，你唔宣講出嚟，其實宣講某程度係一個解釋嚟嘅。你要解釋出嚟，宣講出嚟，讓人知道，透過聖經知道耶穌係基督係主。對信徒嚟講就加強我哋嘅信心，堅固我哋嘅信心。對未信嘅人，讓佢認識呢樣嘢。當然我哋求聖靈喺佢聽到嘅時候感動佢，認耶穌為主。所以未信嘅人翻嚟聽道係啱嘅，但係我哋同時要做一樣嘢，為未信嘅人聽道嘅時候祈禱，求聖靈感動佢，開佢嘅眼睛睇得見耶穌就係基督，耶穌就係主。咁呢個咧就係咧講解點解我哋會做神學，因為上帝喺度同我先講說話嘛。上帝唔係啞嘅上帝，唔係偶像嘅上帝，上帝係活嘅上帝。上帝昔日講說話，今日都繼續講說話。不過上帝係透過聖經嚟同我哋講說話。OK， 我就講到呢度，仲有2分鐘。大家可以問問題，唔止2分鐘嘅，大家可以10分鐘都得嘅。如果大家唔介意，唔該。講義裏邊有提到一個叫生態神學啊，我想問下呢樣嘢。未講嘅我未講 ，OK。所以我喺度唔講啊，我會留翻下一堂先講。OK， 你好有興趣啊？我會記得嘅呢個。有冇其他？係嗰邊。鄧博士，你頭先又提到神學係有幾個元素，係4個至5個嚇。係。咁另外你又提到話，即係我哋
需要有一個 faith-seeking 嘅 understanding。係咁第三個元素咧就係理性啊。咁你嘅解釋就係要係喺 biblical 方面嘅 reasoning。係咁我就想問，即係喺一個作為一個普通人咧，或者一個理性啲嘅人咧，佢都會用一啲未必係 biblical thinking 嘅。咁就算係基督徒都可能會用一啲一般性嘅 thinking。當呢啲 thinking 有衝突嘅時候，發現有衝突，即係譬如嗰幾個元素有衝突嘅時候，作為基督徒應該點樣去處理、去面對呢啲咁樣嘅 conflict 咧？其實之後幾課我都會接觸到呢個問題。不過你呢度先講就係話咧係頭先我哋講幾個元素啦，係聖經、傳統同埋理性經驗或者處境。其實最重要係即係排到最高嘅，呢度有高低嘅。最高嘅係聖經，然後咧係傳統。傳統即係教會裏面嗰個信仰嘅傳統，嗰個信仰嘅解釋累積落嚟噶嘛，所以有一定嘅嗰個重要性。雖然我哋教會浸信教會咧就唔會咧係強調傳統，但我會咁樣理解，聖經有絕對嘅權威 ，OK？ 但係傳統係咪冇地位咧？佢冇絕對嘅權威，不過我會話佢有相對嘅權威，要參考，要了解，就好似我哋讀其他嘅重要嘅神學家嘅著作一樣嘅啫。點解我哋會聽某啲嘅牧師講咧？我哋覺得佢有道理啊嘛。我哋都唔係盲信噶嘛。係咪？咁呢個就係表示咧有一種相對嘅權威，唔係唔可以喐佢，佢可以改變嘅。但係咧，我哋要參考佢。正如咧馬丁路德加爾文佢哋係非常屬教父嘅著作㗎，但係佢哋咪將佢擺到同聖經同等地位咧？唔係嘅，但係要參考佢哋成果。呢個咧就係咧使徒信經裏面所講嘅聖徒相通，即係我唔係一個人可以認識上帝嘅，我唔係一個人做神學嘅。我除咗咧係喺同代人嘅弟兄姊妹咧，我哋一齊做神學之外，上下2000年嘅弟兄姊妹，難道佢哋嘅貢獻我哋唔需要理會咩？我哋都要參考認識。唔係絕對化佢哋，但係佢哋有參考嘅價值。然後第三先係理性，理性喺度服侍緊傳統同埋咧聖經。佢冇一個咧係絕對嘅地位，但係佢有相對嘅地位。因為至少咧呢個理性咧，就要加份住我哋咧，唔可以有自相矛盾嘅講法，亦都唔可以有咧九唔搭八嘅情況出現。呢個就係下面我就會講啦。系統神學之所以為系統咧嘅意思就係你要 consistent 咧就係咧唔出現矛盾。coherence 咧就係咧融貫性啊，即係話咧唔好出現九唔搭八。我哋平時講嘢都可以九唔搭八嘛，傾下呢樣嘢，傾嗰樣嘢。喂，我傾緊呢樣，你做咩係講嗰樣嘢啊？咁平時傾偈冇乜所謂啦，係咪？特別兩公婆傾偈，係咪？戀人絮語啊嘛，係咪？咁但係對上帝嘅認識唔可以咁喎。上帝唔係一個咧係亂七八糟嘅上帝啊嘛。咁所以咧係嗰個理性咧就係加份住我哋呢樣嘢嘅，但係佢要服喺咧聖經嘅底下，聖經嘅權威底下。佢唔可以跳過聖經，高高在上加份住嘅聖經。呢個就係啟蒙時代以嚟嘅問題。啟蒙時代高抬聖經到一個地步咧，上帝都要喺佢下邊，聖經都要俾佢下底。咁理性變成咩？佢係法官喎，佢喺度審判上帝，你係咪存在嘅？佢喺度審判聖經，你係咪值得信任嘅？咁呢個咧就將理性絕對化啦。咁呢個咧就係喺當代嘅裏面咧，唔止神學對理性嘅批判，其實喺哲學裏面早已經喺60年代已經批判呢樣嘅。喺社會科學啊、人文科學早已經對呢種嘅講法進行好大力嘅批判。只不過咧喺我哋一般人嘅心目中咧就係冇受到呢種嘅更新啊，仍然咧好多時候高舉理性。喺呢度唔係反理性，而係每一樣嘢咧擺翻佢啱嘅位置。咁經驗咧係更加重要係嘅地方係咩？因為呢啲經驗、呢啲信仰經驗咧係由上帝嘅引申出嚟嘅，即係上帝喺我哋中間工作，然後引申我哋嘅經驗，一個宗教經驗經歷佢。咁但係呢個經歷咧，其實咧係一個印證聖經裏面所見證嘅。佢唔係證明聖經，而係印證，即係 confirm 佢。我聖經所講嘅，我原來真係啱喎，我嘅經歷
係印證到，但唔係證明到。啊，咁呢個咧係就係幾樣嘅啊。處境有另外一種作用，我哋有都會講到第3堂度。咁呢啲幾個元素咧係有喺度，但係咧佢個關係咧，我哋要把握得比較準確啲。啊，暫時答住。OK， 有冇其他？啊，後面有一位。係，你好啊，鄧博士。有2個問題，我盡量簡單下。第一個咧就係你一開始講到即係做神學其實亦都要除咗聖經之外，亦都要參考傳統啦。咁我想舉出一個例子就係咧，近年咧即係譬如我喺時代論壇都睇到一啲文章咧講緊聖餐。係可以開放，開放聖餐。但係即係我認知咧，其實12使徒遺訓係有講到真係要信咗主嘅人先可以領餐噶嘛。係啊。咁即係對於即係呢個嗰種開放性，佢哋去做嘅神學，佢哋會唔會都係忽略咗嗰種傳統咧？呢個第一個問題。我先答咗你啦，梗係啦，一定係忽略傳統，但係佢淨係打破傳統，要打破傳統。原則上我唔同意佢哋呢個做法。好。我只能夠咁答先。第二個問題係我自身嘅問題嚟嘅，即係雖然我即係都係喺度回轉，喺度成長，咁確實咧，我又好似你頭先講過嗰一種咧，即係周圍走啊，去過唔同其他宗派啊，咁亦都涉獵過佢哋嘅部分嘅教義咁樣啦。確實咧，我都好似都認同咗佢哋某一啲嘅教義嘅，我亦都曾經即係都自我懷疑咧，其實浸信會即係嗰個 particular 佢嘅特色嘅部分係咪即係一個絕對嘅真理？我係咪真係一定要堅持咧？咁即係但係咧礙於咧，其實我仍然都係 belongs to 呢個群體，咁所以咧我就冇選擇離開呢個宗派。咁係啦，即係對於點樣去整理嗰個部分咧，我想聽多少少你嘅分享，唔該。任何一個傳統都唔係絕對嘅，但係呢個係我哋嘅起點。我哋唔可能離開我哋嘅傳統有起點。如果唔係嘅時候咧，你係一隻用王家衛嘅説話嚟講，就係冇腳嘅雀仔嚟嘅。冇腳嘅雀仔，你喺度飛啊飛啊飛到有一日咧，你會死嘅，即係攰到你會跌落嚟死嘅。其實喺日常生活裏面咧，我哋都係會。總係從某一個某個特殊嘅起點開始，你唔會冇起點嘅。問題咧，你知唔知自己嘅起點喺邊度？嗰個係但係你可以換個起點，但每一個起點都係特殊嘅。咁於是咧就出現一個問題，唔同宗派就唔同起點，但係喺邊個起點比較好一啲咧？可以咧係講得通成個上帝嘅故事咧。亦都咧帶引出咧一個咧比較合理嘅一個咧或者好嘅生活咧，即係由上帝嘅故事到人嘅故事，你呢個起點可唔可以做到一個講得好嘅上帝嘅故事，講得好嘅人嘅故事？咁呢個就係我哋要思考咯。咁如果你有興趣再深入去了解咧，其實要睇咧 Trevor Hart 嘅《Faith Thinking》呢本書咯。咁當然我喺下低嘅時候都會稍微繼續講呢個問題，會接觸到呢個問題。如果你要知咧浸信會嘅神學嘅特色咧，其實你可以睇我本書咯，不容從眾嘅教會群體嘅頭一部分就係講神學嗰部分。其實浸信會喺當代嘅裏面開始一個更新，自我更新。由90年代特別喺北美嘅時候，佢哋已經有一班人咧。係神學家嚟嘅，佢哋咧係要更新浸信會傳統。咁唔係等於咧係完全否定浸信會嘅傳統，而係有邊啲要更新，邊啲要持守。咁我成日都話更新唔等於咧你將所有嘢抌晒佢，唔係，而係你要判斷邊啲係要留低，邊啲要更新。而留低嘅一定係同福音或者係同咧係聖經所見證嘅係一致嘅。咁呢個好重要，即係話用翻嗰4項元素去做更新嘅工作。咁呢個咧係一個人做係好辛苦嘅，其實要有一個群體咯，就係教會一齊去做，一齊去思考。咁我只能夠答到呢度啦。或者你再有問題咧，可以
我哋有寫低落嚟回答噶嘛，係咪？你可以寫低落嚟啊。咁我哋有時間嘅下一堂嘅時候再可以討論。最後一個問題，39分啫，有冇？唔問瞓唔着，唔會嘅，你好瞓嘅。今晚天寒地凍，或者仲喺度消化緊啦。啊，我覺得咧係對一般弟兄姊妹嚟講咧，喺神學院裏面講嘅神學咧係一個奇異新世界，即係好奇怪嘅呢個世界。啊，有好多咧係即係神學生啊，啱啱讀神學嘅時候咧，入到嚟嘅時候啊，上我啲堂嘅時候就會覺得話咩嚟㗎咁，咪奇異新世界咯，奇異到唔知咩嚟咁。咁其實咧，只不過咧有啲時候咧嘅用語同大家平時教會裏面係唔一樣，比較少聽。啊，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個思維方法咧係大家唔習慣，因為喺大家嘅教會生活嘅裏面咧唔係咁樣思維，喺工作裏面更加唔係咁思維。咁但係我哋喺神學院教書嘅一定要咁樣思維。如果唔係咧，我哋咧就對唔住上帝㗎啦。即係我哋蒙召就係要搞清楚我哋所信嘅係咩嘛，搞清楚所信嘅係乜嘢嘅時候，我哋就要好嚴謹咯。咁呢個係我哋神學院老師嘅一個好重要嘅責任。咁當然我哋嚟到大家當中同大家講，特別講神學、講系統神學又好、教義神學，我哋要嘗試要用咧所謂人嘅人話同大家講説話，唔係用上帝嘅語言，冇可能用上帝嘅語言，天使嘅語言都唔得嘅。不過咧，唔可以用高深莫測嘅語言啊。咁我盼望咧，如果大家喺上堂嘅時候聽到一啲術語啊，你唔明嘅時候咧，你舉手問啊，或者咧你喺WhatsApp 唔係email 嘅唔係 Google Form 嘅裏面去問，係咁我盡量咧係解答大家啊。咁咧阻礙咗大家繼續去理解聆聽咧，其實係有問題啊。作為老師嚟講咧，呢個咧係要盡量避免啊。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喺呢方面咧係唔需要咧係覺得，哎呀我唔識啊，唔識問啊。其實唔明就要問，即係嗰個 term 唔明就咪問咯，嗰個字眼唔明係問就係問咯。咁我都係鼓勵神學院嘅學生都係咁樣嘅啊，即係唔需要恐懼，唔識就唔識咯。咁我見到好多所謂好勁嘅人，我都係咁樣對待佢哋。你好叻啊！咁我問下你，我唔識喎嗰啲嘢，係咪學習啫嘛？冇乜所謂。咁我都唔係樣樣都識嘅。咁我唔識嘅，咁我會翻去揾書啊，再睇啊，再思考啊，咁同大家一齊學習。咁大家都係一個信仰群體啊嘛。特別我都係浸信會嘅弟兄。咁我同大家都係浸信會。咁我會明白。即係浸信會嘅多一啲咁啊！大家喺浸信會嘅群體裏面成長咁，所以可以即係了解溝通啊。咁當然其他嘅宗派我都係開放嘅基本上。好啊！今天晚上我哋到呢度好唔好啊？下個禮拜喺網上見㗎咯喎。OK，多謝大家。